今集玩坐河同長期，教大家自由行去人氣急升中嘅打卡點，睇海中鳥居，喺海邊食埋燒海鮮同埋肥美生蠔啊！快閃長期睇日本3大夜景之一，玩埋市內必去景點。上集我哋參觀咗武雄溫泉呢個歷史名人之湯。好似我哋蜜月行程玩埋夫婦必到嘅景點啊，仲住埋天皇都住過嘅溫泉旅館，入邊嘅 teamLab 真係靚到黐咗線啊！之後就返到去武雄溫泉嘅 JR 站，開始我哋今日嘅旅程啦。南口都幾多巴士可以去到希野溫泉、坐河站，又或者好似我哋咁出發去綠島。咁我哋要搭嘅呢，就係去又得神社前呢架巴士就有啦。咁記得睇準啲時間，因為啲班次都偏疏嘅。呢啲邊遠地區呢 Konoha 一定唔會有，咁行李方面可以點算呢？我哋玩開呢都唔行回頭路嘅，咁所以都會建議大家啦，如果跟我哋路線呢，可以先將行李寄去豪斯登堡 check in 嘅時候，同溫泉旅館講呢，佢哋就會幫你安排噶啦。我哋要 stay 一晚長期嘅，所以拎衫拎化妝品其實已經夠噶啦。咁到時嘅行李已經會喺豪斯登堡嘅酒店等緊我哋噶啦。45分鐘嘅車程就到又得神社前呢個巴士站啦。前面就係有得渡河神社嘅商店街啦，我啲鋪頭開播。而家如果春天呢，開晒櫻花，呢度一定好靚啊！前面呢個大鳥居非常之 eye catching 啊，勁多人喺度打卡。咁呢個神社其實係偏遠少少嘅，最近嘅呢應該係希野溫泉，咁其次就係武雄溫泉啦。咁其實我見武雄溫泉都有巴士直達啦，咁加上佢嗰度啲酒店好似都係睇啲嘅，咁我就揀咗武雄溫泉啦。咁如果唔係嘅話，其實希野溫泉呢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。啱啱 Frankie 好驚訝呆咗，佢個樣係，佢話我冇睇錯，係咪鯉魚刺身啊？係啊，人哋有公仔講埋俾你聽係鯉魚。Frankie 咁都好震驚啊，因為佢冇辦法接受食鯉魚呢個料理。咁其實呢啲呢就係希野茶啦。咁呢度都盛產茶葉噶。去得渡河神社，哦，好靚啊！有冇見到啊？好似清水寺嘅大舞台咁樣啦。好靚啊！有得渡河神社依山而建嘅建築，佢嘅御本殿啊，望落去係咪好似清水寺嘅翻版呢？渡河神社係日本最多嘅神社，亦都係神話當中咧掌管穀物啦、食物嘅神明嚟噶。咁工業時代興起之後就變成財富嘅象徵，做生意嘅朋友記得嚟呢度參拜啊。Wing 提示啦，如果帶行李嘅朋友咧，其實可以 keep 喺神社度噶，我冇記錯應該係喺壽庫呢個位嘅。咁另一樣祈求嘅嘢就係開運啊，咁呢度都有啲好特別嘅開運步驟啊。上面咁華麗嘅圖彩係咪同日光東照宮有幾分相似呢？所以呢度亦都被稱為鎮西日光。喺日文當中，馬字發音反轉咗就係武字啦。除咗有慶典中祝賀嘅意思，反轉嚟寫亦都代表馬拉住人，一個好多客人絡繹不絕嘅意思啦。有得渡河神社同京都嘅伏見渡河，同埋茨城縣嘅立間渡河，同稱為日本嘅3大渡河神社。唔止祈求生意興隆啦，對於家運啊、良緣等等，都係相當受到民眾嘅信仰噶。哦，原來依家有啲好現代嘅神棚賣噶，有櫻花鳥居、日式嘅庭院。華麗嘅建築，遊人亦都唔多，行得好舒服，難怪成為近年台灣旅客當中人氣急升嘅景點啊！
去返巴士站搭又得線去海中鳥居，喺行程表度有寫喺濱三角西嗰度落車。趁有時間，我就決定早一個站落車啦。呢度沿住前面直行咧，前面係有幾間酒造嘅，咁所以我哋又趁有時間整啦，可以行下呢條酒莊通。呢度係綠島市嘅肥前濱町，係在海縣嘅第一酒鄉。咁6間酒造噶，咁其中3間咧係向觀光客開放嘅。我直情係見到有外國嘅酒商啦，專程嚟呢一度參觀同買酒嘅。呢度最出名嘅清酒品牌咧就叫郭島。呢度有待開發啦，我覺得。如果呢度可以 develop 下咧，我覺得呢度係會好啲嘅。醬油廠，醬油嘅意思係屬於 number one 啦，然後呢個係 for sashimi 食嘅。啱啱試咗呢間嘅醬油，真係好香啊！如果佢唔係咁大支嘅話，一定會買翻去。都有餐廳嘅，但係就少啲咯，可能得1-2間咁樣。cafe and bar 印刷廠嚟喎呢度。尋找隱世清酒街，呢間真係相當舊式喎。你睇下先。呢度嘅手信咧好多都好有特色，尤其是係一啲送酒小食啊。好搞笑喎！呢條係魚嚟㗎，咁食㗎咋？唔似彈塗魚。係咯，咁搞笑嘅。新田咁嗰啲酒粕啦做嘅鮮盤。啲大家知唔知咧？在海縣嘅海苔係全日本最出名㗎。哇！呢度有幾隻嘅唔同海苔啊，都係有名產嘅，唔同味道。免費試飲，呢個係要俾錢嘅，呢啲係免費嘅喎。幾容易醉啊！呢個幾貪身。呃女仔一流。呢度仲有細細支嘅手信版清酒添啊！日本酒嘅工程，哇！儲酒器嗎？呢個呢間，咦係喎，又真係攞晒獎喎呢間。咁啱啱其實喺由得神社咧行完，其實啲巴士因為好疏啦，個時間都比較尷尬啊。其實建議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行埋啱啱嗰條清酒街啦。行到出嚟街尾呢邊咧，就已經有個巴士站啦。咁呢個巴士站咧，已經直接咧係可以搭20分鐘左右啦，係去到海中鳥居嘅。就算唔係自駕遊嘅朋友咧，其實咧都尚算方便嘅。搭往竹崎港嘅車去一個呢個表上面冇嘅巴士站，剛剛落咗車之後，我哋先去食海鮮，再去海中鳥居，咁樣就最順路啦。咁我哋剛剛落咗車之後呢，我哋就喺呢度竹崎海產呢間呢，就有好多海鮮啦，同埋一年四季都會食到嘅。鋪頭細細，但海鮮種類都唔少喎。唔知食咩嘅話，可以試呢度嘅 set 度。咁我哋就要一個呢個啦。呢個呢個これ呢個嗰隻，然後原來仲有呢啲，呢個佢話好食喎。Oyster rice and I want one this one soup。呢度最正咧，真係好原始咁喺室內度俾你炭烤，就算冬天咧都唔驚凍啊！呢個好似得路啊，係嘛？得㗎，我幫你學。哇！好熱啊！新鮮滾熱辣燒佢出嚟㗎，但係我哋係有少少拿手唔成勢，因為冇乜經驗點樣處理佢。呢度嘅特產咧就叫竹崎蠔，呢隻蠔咧好特別嘅。我覺得佢最神奇嘅地方咧，係佢燒完都仲係好大隻，係完全唔會縮水啊！竹崎蠔佢本身咧就唔會有好多水分嘅，所以燒完之後咧係唔會縮水，仍然係脹卜卜，
好鮮甜多汁噶。哇，好好食啊！好好食。呢個真係好想去喎！試埋個蜆湯先，個蜆湯又係好正。又係好鮮甜。Frankie 已經變成呢個開蠔高手啦！啱啱終於處理咗兩隻生蝦，好得人驚，嚇死我啦！因為個係咁喐，即係咁。我哋啱啱喺燒蠔嗰度食完之後咧，就一路向呢邊食行。我哋依家行15分鐘咧，就到海中鳥居。係啦，今日冇啦。我哋去個時間咧唔啱，係我哋去嘅呢一日本身個水位個高低差都已經唔係爭話好遠。如果潮漲嗰陣時咧，其實佢係可以，我諗大半個鳥居啦可以。咁海中鳥居其實係位於太良町啦。咁太良町咧其實係被譽為睇到月亮引力嘅地方。點樣為之睇到咧？個水漲同水退每一日之間嘅差距咧，可以爭好遠嘅。佢最高嘅高低差咧，可以達到6米嘅，係日本最大嘅。海之鳥居，咦？呢個啱啱好有個腳架位喎 ，perfect。資訊欄都擺咗個網址俾大家 check 潮漲潮退嘅時間嘅。除咗時間之外咧，日子都好緊要啊，所以睇唔睇到好靚嘅海中鳥居咧，真係要睇緣分噶。睇唔到嘅話，都可以喺度打卡。咁啊，鳥居行10分鐘咧，就到最近嘅 JR 站多良站。咁係呢一度嘅舊稱嚟嘅。喺 JR 站附近咧，其實已經有個叫馬場觀光的士嘅的士站啦。有冇的士站嘅？佢嗰度好多觀光的士，咁大家可以考慮下。如果冇乜時間，可以試下喺呢度搭。咁多單車嘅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度係可以租單車嘅喎。咁呢度係無人站啦，所以如果要買飛咧，都要自己撳掣啦。咁啊，多良站咧要搭到去間早啦，先至可以再轉 JR 去長崎。有時間嘅話，不妨停一停間早市啊！呢度咧有好多水果巴士站㗎。咁沿途喺 JR 望出去咧，都可以遠遠咁見到噶。我哋啱啱就係搭呢一架車咧嚟到長崎啦。之後見到咁東口咧就係路線巴士嘅位置啦。我哋咁嚟長崎一定要睇夜景啦。咁啊，東口嘅巴士廣場咧已經有免費嘅 shuttle bus 可以直達噶啦。咁呢架車係你出發去嘅嗰一日嘅中午12點咧，先可以喺網上度預約嘅。我哋去緊搭纜車，竹尾話晒都係日本3大夜景喎，人流都唔少噶，要排一陣隊咧先可以入到去買飛。哇！咁特別嘅依家，喺度食一陣風應該會死。哦，前面
應該係餐廳係咪啊？哦，哇，係靚喎！之前同 Frankie 睇過函館嘅夜景，冇諗到咧仲可以同佢睇佐賀嘅夜景啊！沙神戶嘅摩耶山就可以收集晒日本3大夜景啦。喺呢度咧仲係一個溝女好嘅地方嚟嘅喎，大家見唔見到呢張相有咩特別啊？唔怪得現場有咁多情侶啦。有間 coffee shop，山上面嘅設施一隻手都數得晒，同埋都真係幾凍幾食風嘅，唔使逗留好耐。喂，你頂唔到佢嚟落去啊！上面個景色咧，睇得清楚少少啦。變咗2個3個人。值得一提嘅係呢架 shuttle bus 一落車咧，其實就已經係我哋間酒店啦。我哋又食宵夜，我哋求其揀咗間餐廳坐低咗。好多中華料理店啊！最出名係食中華料理，唔知你度。我哋揀咗個炸雞，一個炸雞望落去好得。最勁係呢個牛腸喎，呢個又同我哋嗰日食嗰個完全唔同咯，完全個樣係個做法。我哋食嘅居酒屋咧就喺酒店附近嘅，呢個係補拍鏡頭。住宿方面咧，中華街附近咧先會比較多啲酒店。如果要住喺車站上蓋咧，其實得3間選擇嘅啫。咁住一晚唔想太貴嘅話，其實可以考慮呢一間。雖然望落去咧好似舊啲，但係都 keep 得 OK 啊，同埋幾乾淨嘅。叫做應有盡有啦，即係基本嘢嗰啲都齊嘅。天氣都尚算可以，希望今日行程順利啦。咁啊，長崎市內嘅交通啦，不外乎都係巴士同電氣軌道。咁我哋住近 JR 啦，附近亦都有好多車站嘅，去各個景點都相當方便。咁我哋第一站咧就去哥拉巴園啦。大埔天主堂下呢個站落咗車啦，咁喺前面過馬路之後啦，一路上去啦，沿住行一段300米左右嘅小路啦，咁就可以去到天主堂啦。呢邊竟然仲有 Con Locker 添喎！呢一間咧相當出名啊，四海樓，咁係長期必食嘅餐廳之一啦。不過我就唔想食中餐，所以今次唔食。而且呢度上去就要行一段小斜路噶啦。呢邊都有啲紀念品店啦，有啲餐廳嘅。想試長崎蛋糕朋友，其實呢度咧係有非常之多噶，連續好幾間，間好靚啊，好似喺童話入邊咁樣。呢間係必食布甸專門店。咁前面呢個咧就係天主教堂，咁我哋可以繼續上去。長崎縣係一個融合咗中西日本文化嘅地區嚟㗎，歷史古蹟以西洋為主，嘢食以中國嘢食為主，人就係日本人，幾得意嘅。咁所以第一站我哋睇嘅呢都係外國嘅建築，好得意啊，好似迪士尼啊呢度。我哋啱啱買咗呢2張入場券啊，我覺得好靚，好特別。舊底嘅觀察幾咁靚。咁哥拉巴園入邊有9棟嘅傳統建築嘅，我自己覺得都係大同小異啦。第一個建築就係舊3菱第2船塢嘅宿舍舊址，門口咧原來有一租衫嘅。呢度地勢比較高啊，加埋佢有2層，咁啊2樓望出去嘅時候咧，可以見到好遼闊嘅景色。呢度其實係1859年長期開放通商之後，英國商人
哥拉巴同埋林格佢哋住嘅地方。附近嘅景色都相當唔錯㗎，朝早嚟散步咧都好舒服。前面係三菱嘅船廠啊，有冇見到啊？呢度有間 coffee shop， 好似幾唔錯。哦，最靚喺呢度啦！當中最值得參觀嘅就係呢一間哥拉巴同佢老婆嘅宅邸，係建於1863年啊，係依家日本現存最古老嘅木製西式建築。呢度建築都好特別嘅，好似四葉草嘅形狀，入邊都展示咗以前生活嘅場景啦，用具啊裝修都非常華麗噶。啱啱嗰啲建築其實我就冇咩感覺啊，我反而好中意呢一個長崎傳統藝能館啊！佢係展示咗長崎市舉辦祭典嘅時候所用嘅用具，入邊有舞龍、三繆、祭船等等呢一啲風格嘅祭典用具呢，我都係第一次見咋。長崎最出名嘅手信就係長崎蛋糕啦。呢種蛋糕原本嚟自伊比利亞半島嘅傳統糕點嚟嘅，佢原材料都係相當簡單嘅。傳統嘅做法呢係唔會加任何蜂蜜，就已經可以食到陣蜜糖香噶啦。啱啱斜路嘅呢間鋪頭，我覺得佢選擇呢係最多嘅。長崎市內景點咧都相當集中噶。搭10分鐘嘅長崎電氣軌道就可以去到另一個景點啦。長崎呢度嘅眼鏡橋咧係日本3大名橋之一啦。其實我計埋呢條橋咧就已經儲齊啦，耶！咁想影眼鏡橋咧最好咧就喺呢條橋度影過去啦。咁啊魚市橋度影過去咧可以影到最完美嘅眼鏡形狀啊！除咗日本3大名橋之一，其實佢仲係日本最古老嘅拱形石橋嚟㗎。咁嚟到呢度咧，一定要落去。我哋有個活動要做嘅，哇！有啲高啊，其實都。呢度其中一個活動咧，就係揾一嚿心形嘅石頭。反而好似揾唔到喎。競猜遊戲，請尋找一粒心形的石頭。咁呢個石頭咧，係喺呢度橋再重新維修嘅時候咧，專登加上去嘅。噔噔，就係我身後面呢一塊啦。相傳揾到心形石頭就可以帶來幸福噶啦。呢嚿係一嚿心形嘅石頭啊！眼鏡橋。下集帶大家搭九州最新嘅海景觀光列車去豪斯登堡，入住浪漫歐風酒店，1.5日嘅生日套票包啲乜？介紹埋豪斯登堡嘅新設施，睇埋花火大會，玩盡豪斯登堡嘅日與夜。如果你中意呢個行程，但又唔想 plan 得咁辛苦，可以喺片嘅下面，又或者撳暫停，喺左下角呢，就揾到一個購物嘅標誌，可以單次購買我嘅行程表。入邊已經有晒交通同埋更加詳細嘅餐廳推介，行程指南50% 嘅收益咧會用作慈善嘅用途噶。想支持我嘅創作，可以加入成為會員，除咗可以抽選手信福袋，我亦都可以喺 IG 回答你嘅問題嘅。成為富士會員可以喺社群當中提供嘅連結下載到所有行程表噶，包時間班次、有用連結、餐廳介紹、使費預算、景點介紹等等詳細嘅資料。每一個行程時間同景點都會連接去城換案內同埋 Google Map， 方便你隨時更改行程。